大家好，我係高別11，今日同大家分享茶百道聯成絕區零產品。呢個活動係內地第一次搞嘅，據26號開始向各茶百道進行。而廣東省每間茶百道都有聯成絕區零，咁而省內都有啦。咁網上揾到廣東省啲茶百道門店，一個星期就賣晒。而我買嗰日係第二日嚟嘅，咁27號嚟到珠海發商都買啦。咁之後有幾間分店，我就買咗2杯聯成飲品啦，就係呢2杯飲品啦。網上面話34蚊，到店話38蚊。咁首先係呢個徽章套裝啦，一個紙袋啦，後面都有嘅。咁仲有呢個徽章套裝啦，另一半嚟嘅。咁呢個係輻射卡嚟嘅。咁仲有掛件啦，咁仲有一啲杯裝嘢我都帶埋返嚟啦。請記得訂閱同點讚，我哋下次再見。